哇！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朱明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嗱，今日就嚟到消化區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、全新裝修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係車房，好，跟我上樓睇下。一入嚟左手邊呢度咧就係車房，嗱，先嚟睇個車房先。嗱，呢個車房都好闊落噶，全新裝修就唔同。嗱，車房門都係新噶。空間足夠啦，仲可以放啲儲物架。嗱，呢間屋咧樓上咧就2房2廁，樓下都有1房1廁。呢度係交通方便。好，跟我先上樓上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一上嚟先嚟睇下呢個客廳先。嗱，呢個客廳一辣窗對住街嘅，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行2個街口出去咧就係消防街啦。搭車又方便，停車又方便。嗱。客廳過嚟呢度咧就開放式廚房，嗱，我最中意開放式廚房，又係一辣窗噶啦，全新裝修就係唔同啊，拎包入住就得啦。樓上咧就2房2廁，先嚟睇下第一個洗手間先，全新裝修就唔同嚟啦，有窗噶，呢個咧就係浴缸，樓上2房2廁，樓下咧都有1房1廁，自住投資兩相宜啊！嗱，先嚟睇一個主人房先，哇，夠晒大啊！呢個主人房。有自己嘅入牆衣櫃啦，嗱，呢個窗咧望出去backyard嘅，我最中意呢度啦。嗱，點解有個書房嘅空間對住個backyard咁靚？嗱，backyard同你整好埋啊，係咪好靚咧？好，睇下隔離間房先。嗱，呢度咧交通方便啦，消防區大家都中意啊，陽光好嘛，搭車又方便，買餸又得。嗱，過嚟呢度咧，呢間咧就係套間嚟㗎。睇下佢嘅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 shower 啊，全新裝修係咪靚咧？嗱，呢間房咧過嚟咧又開出 backyard 嘅，嗱，先嚟睇下房間先，房間都好大噶啦，有個咁大嘅入牆衣櫃。好，跟我出嚟 backyard 睇下。哇，你睇 backyard 幾靚 ，backyard 同你整好埋。嗱，backyard 喺度行落咧又可以落到樓下單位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先。嗱，樓下落嚟呢度咧就係暖氣同埋熱水爐啦，哇，長式嘅熱水爐啊！嗱，過嚟呢度咧，佢嘅乾洗衣機就喺呢度啦，同你準備好埋啦。過嚟呢度嗱，樓下嘅單位嗱，先嚟睇下佢個洗手間。嗱，洗手間旁邊咧就係個好大嘅衣櫃，係咪好大咧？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全新裝修啊，一樣有窗啊。過嚟呢度，你睇呢個房幾大啊？放張 queen size king size 床啊，絕對得㗎，又有窗啊。過嚟呢度咧做個偏廳仔啊。幾寫意，樓上啊2房2廁，樓下咧就1房1廁。嗱，過嚟呢度咧有個門口咧就係出去backyard，又出嚟backyard睇下先。哇，係咪好大好靚咧？